我係放思羅雲。Hello，我係芳芳。今次同大家講解下淑玲肌春夏天化妝護膚嘅重點。個都淋黐黐，同埋即係熱少少就可以飆咗啲油出嚟，令油油咁樣。咁我哋熬一熬佢，咁佢咧就有一個水油嘅成分，咁同埋咧佢係有一個好香、好醒神嘅味道嘅。咁變咗朝頭早噴完咧，你會覺得好 refresh。跟住我哋用化妝棉咧全面抹一次，咁可以帶走表面嘅油脂塵埃。噴多次皇后水，會令我哋皮膚濕潤，之後搽嘅精華咧會更加容易吸收。我幫芳芳揀咗一支精華，好啱佢用，因為一支已經做到保濕、抗衰老、抗氧化同淡斑功能。之前自己用過咧，1個月咧你就已經見到明顯個皮膚白淨均勻咗，同埋好有光澤。如果你本身想美白，但係又用唔到維他命 C 咧，你不妨試下 Caudalie 呢一個淡斑精華。呢支 Moon Cream 咧係芳芳嚟上化妝班嘅時候，我介紹俾佢用嘅，佢都覺得好好用。咁但係嚟到而家比較熱嘅天氣咧，佢就開始覺得有啲笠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教佢點樣調節翻個分量，一下、一小下咁樣嘅啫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分開佢啦。咁尤其是眼位，眼都搽得嘅，眼都搽得嘅，輕輕咁樣將佢推過嚟。淑玲肌咧最怕就係顯乾紋，所以我揀咗 Fancl 呢支無添加水潤亮肌底霜。佢有一個雙重保濕配方，同埋一個長效底妝薄膜配方，咁佢可以令到個底妝咧更加貼服平滑。因為搽出嚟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佢係帶有一個好自然嘅粉紫色調，佢可以令到我哋嘅皮膚咧望落去冇咁暗沉。淑玲肌咧，通常我都唔會幫佢哋加咁多步驟嘅，因為佢哋會唔記得，所以咧我就會盡量揀一支粉底，做到修飾斑點啊、紋路啊，高遮瑕得嚟咧，又要妝感自然。Fancl 呢支粉底霜咧，佢本身係有長效保濕嘅成分，佢會令到個底妝好貼服啦，同埋佢個遮瑕效果真係唔錯。咁我哋先攞咗個份量啦。你見我嗰粒粉底，我就係攞咗咁多嘅，咁多嘅，記住唔使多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擺咗度先。用一支蜜頭嘅粉底掃咧，可以幫我哋均勻推開粉底嘅同時，依然保留到嘅遮瑕度。芳芳黑眼圈唔重，佢淨係有眼袋，所以粉底咧，我哋照樣可以搽埋上眼底嘅位置。芳芳係有劉海嘅，所以咧我就唔會同佢加粉底喺額頭嘅位置，攞多少少粉底擺喺嘴周嘅範圍，用化妝掃輕按粉底入皮膚。跟住我會用 Make Up For Ever 呢個粉調嘅調色霜去提亮翻面上面嘅粒位，我會擺喺眼袋下面粒嘅位置、鼻翼法令紋嘅位置，同埋嘴角比較暗沉嘅位置。跟住等30秒，等調色霜乾少少，用遮瑕掃輕拍印開。記住眼嘅位置咧，小心唔好印到落眼袋，淨係印喺眼下面個粒位嗰度。個女咁淺色咗好多，好似差唔多冇咁望落去。咁又唔好咁過分，係有淺色度嘅，係我哋唔好誇張件事。芳芳面頰比較瘦啦，咁側邊呢個陰影位咧就比較明顯。我哋可以用翻提亮霜去提亮翻呢個位置。同樣等30秒之後，用遮瑕掃輕拍。咁樣正面望唔覺粒咯。我哋定妝之前可以噴多次皇后水補充水分。我哋定妝咧而家淨係做眼部，面部遲啲先做。隨住年齡嘅增長咧，眉毛同睫毛咧會明顯稀疏咗，所以我哋要俾翻啲顏色佢咧，我哋成個人就會精神好多。首先我哋梳順翻個眉毛啦，然後咧我哋可以用眉筆畫咗個眉底先，由眉頭開始打橫畫一條線，做一個眉底嘅定點。好多人畫眉尾嗰陣咧，會跟咗個眉形向下畫，咁樣咧個眉就會耷咗，望落去會憔悴咗。
正確嘅做法咧，就係我哋唔需要理個眉尾，直接畫一條打橫嘅線穿越咗佢。跟住我哋用中間嘅眉粉補咗眉毛嘅底色，由尾巴開始掃翻向眉頭，動作咧係左右來回咁一路褪向前。眉頭嘅位置呢度缺咗忽毛，所以我哋要補翻個顏色俾佢。嚟到呢度咧，你已經見到成個眉形已經出咗嚟，用眉筆畫翻眉尾同眉頭嘅顏色，咁成條眉形個線條就會靚好多，佢就會係平過嚟嘅。係啦，佢啲色均勻咗成條眉。係啦，因為眉頭呢度係最濃密啦，咁我哋可以用眉 gel 將個顏色改一改去。眉 gel 嘅作用咧，最主要咧就係將眉毛嘅黑色改咗做啡色。咁會令到成條眉望落去咧更加柔和自然。跟住用鉸剪剪咗啲過長嘅眉毛，因為呢啲眉毛咧，第一佢起唔到任何嘅作用，又會令到我哋視覺上咧條眉耷咗，所以留喺度係冇意思嘅。咁我哋就剪咗佢就得㗎啦。眼妝方面咧，我哋就唔會咁多層層疊疊㗎啦，直接用一個眼影筆提亮翻我哋眼皮嘅顏色，我哋由睫毛根部開始一路畫到上去眼窩嘅位置，然後用手指輕輕按一按嗰個邊位，令到個線條更加柔和。眼皮嘅位置咧就會明亮好多噶啦。如果下眼皮有色素沉澱咧，可以用翻同一支眼影筆畫翻喺個下眼線嘅位置。呢個範圍好細，所以唔會好誇張。Make Up For Ever 呢支眼線筆係我近期用過最防淚水嘅眼線筆。畫眼線嘅角度咧係好重要嘅，我哋要提起個下巴，然後咧我哋前面嗰塊鏡咧要斜斜地，咁先望到我哋自己畫緊啲乜嘢。首先提起個眼皮，喺睫毛根部由眼尾畫向眼頭，中途可以休息下，等隻眼冇咁容易飆眼水。然後繼續畫向眼頭。由於芳芳平時係戴眼鏡嘅，亦都唔黐雙眼皮膠紙，所以咧我哋就唔需要畫眼尾。胭脂咧係我哋今日成個妝嘅重要關鍵。用胭脂膏咧會更加容易貼合皮膚啦，冇咁容易起乾紋。用翻頭先支粉底掃攞顏色，跟住喺手背度調節翻個顏色，會唔會攞得太多？胭脂嘅範圍咧就由眼珠呢個位置去到我哋嘅顴骨，記住我哋係用印嘅方式印向顴骨，唔好掃。我揀呢個橙橙地嘅顏色咧，原因就係因為佢會望落去好精神啦，同埋因為我哋係冇遮斑點㗎，咁啊方方面上都有少少斑點啦，唔多，亦都唔算好明顯。咁呢個橙色咧，除咗可以望落精神之外咧，亦都有令到啲斑點中和翻個顏色冇咁明顯嘅。記住咧，我哋個顏色唔會低過鼻哥。落咗胭脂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個眼袋好似明顯咗嘅，因為有顏色嘅對比關係啦，所以我哋要將呢個胭脂色咧印少少落個眼袋位置。我哋呢個係日常妝啦，所以唔會落修容。咁我哋會用埋個胭脂有剩嘅顏色咧，會點埋喺鼻哥啦、下巴嘅位置，用一個乾淨嘅粉撲咧，將我哋胭脂嘅邊界線咧印一印，佢會更加自然。唇形隨着年紀越大咧，佢會越嚟越唔清晰嘅，所以我哋畫唇嘅時候咧，除咗搽唇膏之外，最好配搭埋唇線筆，咁令到個唇形更加立體明顯。阿芳芳同學，你知唇線筆咁樣畫唔到嘅，唔該記得刨一刨去。搽完唇膏之後咧，我哋保持微笑，由唇嘅底部開始畫，畫好底部之後，我哋先畫兩邊嘅嘴角。芳芳嘅上唇邊咧係明顯唔平均嘅，所以咧我哋畫嘅時候咧就要用明顯畫出少少嗰個唇線嘅線條。好多人畫完咧就會有唇膏還唇膏、唇線還唇線嘅問題，所以咧我哋畫完唇線之後要補多次唇膏，然後輕輕咪個嘴，咁佢就會融合翻一齊噶啦。咁我哋最後咧就會用一個有成膜劑嘅噴霧，令到我哋嘅妝更加持久。同皇后水唔同，係因為皇后水咧
佢係冇成膜劑嘅，佢最主要功能係補水。首先熬勻，然後我哋可以撳到底睇下佢噴出嚟嗰個水珠咧係咪好似霧咁嘅效果。個手臂嘅距離啦，通常我就會來回噴一轉，大約等分零2分鐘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攞翻 CT 個粉餅咧嚟做定妝。攞完個粉之後，我哋喺手心度均勻咗先。首先擺喺髮線同面嘅側邊位，因為一流汗呢啲位置係最明顯嘅。然後印向面中同眼底，跟住我反翻轉個數啦，咁佢已經有粉嘅啦嘛，咁我就會集中印喺鼻哥嘅位置，再帶到下巴。我成日覺得無論咩年紀，扮靚嘅目的就係令到自己開心，只需要幾件產品就可以令自己望落去更加精神有活力。大家不妨試下。多謝你。多謝晒。